關於呢個西貢嘅結界，除咗嗰個嘅錄音，關於阿丁 Sir 嘅錄音，原嚟都仲有一啲詳細版本嘅內容。我哋依家就嚟重溫一下啦。喂喂，999呢度係，我行山噶，喺西貢586，咩事啊？我行山，但我蕩失咗路啊！你蕩失咗路啊？咁你喺邊啊？我而家位置487020，487020啊，係咪標距處啊？係嗰個咩咩處啊嘛？487020啊嘛，你慢慢講，係乜嘢地方？等等。